現場好多朋友嚟支持啦，要再嚟呢個掌聲，因為我哋要邀請我哋嘅對於周永，仲有我哋嘅男女主角甄德華華哥同埋公姐龔慈恩嚟到幕前面同大家見面啊！有請三位，係啊，有兩華哥同公姐，大啲掌聲啊要！好熱情嘅，兩位朱仔朱教練啦，跟住做啦，係啦，今日好齊啊！咁啊，先交俾導演同大家打招呼先啦。多謝大家捧場啦，大家支持同我做電影。咁我喺度嘅導演周永，大家好。第一次拍電影就有咁方面人實力，就俾大啲掌聲鼓勵啦！再交個時間俾公姐同大家打招呼先。大家好，我係公子恩，多謝大家嚟支持電影，多謝。我係朱教練嘅外父。大家好，我外父我係朱教練，大家好，我係飾演柯宇翔嘅。犀利啊！延續咗電影入邊嘅情節㗎。好啊，咁一定要同幾位簡單傾下先啦。今次拍《紅豆》呢部片個感受如何？可唔可以簡單同我哋分享下你幾睇到？你嚟啊！主持先啦，係感受或者角色都可以啊。咁啊，係咯，柯宇翔睇完柯宇翔就係一個旅遊作家啦。咁係成業嘅一個衝突位啊，希望令到佢提醒翻佢自己喜歡嘅事情啦。咁佢想行嘅路啦，咁就係啦。但係到最後點解佢會選擇屋企呢方面嘅事情咧？都係一個係無可奈何嘅東西，冇錯。人生都係咁啊，不過人生就係咁，好多選擇，咁你作出嚟嘅選擇就無悔啦。最後嗰一場嘅離別都介紹睇幾場啲主仔好唔好啊？將了解華哥啊，今次拍紅豆嘅心情係點啊？唉，即係我女睇完之後咧就話：咦，爹哋點解你係咁樣嘅？你平時唔係咁嘅喎，點解戲入邊咁樣咧？咁我其實多謝導演嘅，佢賜予一個即係幾有生命嘅。其實我係有生命嘅咧，其實永遠活喺自己世界入邊嘅一個古板嘅爸爸。咁其實現實生活咧，即係為咗揾食都有好多呢個朋友，就唔識得點同家庭講愛啊，又唔識點樣講愛啊。你知啦，隔幾啱都係咁噶嘛，重男輕女噶嘛，係嘛？誒呢度有冇隔幾啱？我哋呢場，我而家有喎。潮州太太係全世界最好嘅太太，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好開心嘅，拍咗部戲之後咧，即係我都成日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如果大家中意睇《九龍城寨》嘅話咧，原來《九龍城寨》入邊出面有一條巷，嗰個叫張興記就係有一個唔同嘅古仔，咁大家都睇啲撈畫知啦，即係最後尾嚟咧，即係好少錢嘅，好少錢即係代表咩咧？我哋好少錢拍呢部戲。咁唯一嘅好處咧就係每一日都有糖水飲，我哋大家咧其實所有演員啊其他咧其實都收好少錢去拍部戲，但係唯一一個甜咧就係我哋每一日咧都有佢有萬歲，我有萬歲，佢有萬歲，仔有萬歲，嗰個即係 step 有萬歲，總之萬歲，即係嗰個過程入邊咧，嗰個萬歲嗰個甜咧係一齊食，喺呢個溫馨咧係我都希望全世界嘅朋友每個家庭咧都好似呢個朋友咁，我哋有一個好溫馨嘅屋企，一個好包容嘅屋企。雖然我呢個好古板、好古熟嘅呢個張興，咁呢個係戲入邊嗰個唔係我嚟嘅，我其實好好嘅，好似好好嘅，我其實真係好嚟嘅。下一場已經表達咗啦，但係咧，即係多謝導演賦予我哋每一個人一個家庭入邊，每個角色咧亦都有啲生命嘅希望。呢個電影喺世界各地都能夠帶俾大家一啲睇完之後嘅一種溫暖，一種對家庭嘅一種態度。多謝華哥俾我哋咁犀利嘅演出，非常之多謝。即係我哋要同公姐傾下偈啦。公姐個戲入邊呢一家人，你點樣睇咧？即係大家嘅表達方式又各有不同咁樣。我覺得我係一個幸福嘅小女人啦。咁同華哥係戲外戲內都係一個好好嘅人。即係雖然係完全唔同嘅，戲內咧就係一個潮州男人啦，好大男人啦，但係其實佢好錫老婆，都好錫啲仔女，好有愛嘅。只不過佢表達方式係擺晒喺個心裏邊。咁所以其實亦都好錫呢個屋企咯，所以佢唔肯犧牲咁多啦。咁所以其實只不過係
承傳到呢一個幸福嘅屋企啦，同埋呢個幸福嘅紅豆沙。張希記。張興嘅傳承啊，好緊要，通常有個傳承，一家人一齊食漢堡咧，好已經好值得開心。真係要同導演又分享下第一次拍戲送咗《紅豆》呢部作品俾我哋。係啊係啊，因為自己第一套作品啦，咁自己喺呢個香港呢個地方長大啦，係啦，咁啊覺得對呢個地方好有感情，所以第一部作品都好想拍翻關於香港嘅故仔，係啦。咁入邊有好多關於情懷嘅嘢啦，除咗香港九龍城之外，有講緊家人嘅關係啦，冇錯，係啦，仲有講傳承喎。咁我對於傳承，即係對於香港嚟講，我覺得都各行各業，即係而家呢個時候都應該將多啲嘢去傳承去下一代啦，等好多嘢唔會消失啦。咁另外就係個女主角啦，女主角其實都有講佢人生面對好多咁嘅抉擇啦。咁大家都可以即係反思下自己嘅人生，會面對唔同嘅選擇嗰陣，係啦，咁有啲咩需要去衡量咧？咁呢套電影都有啲 message 想帶俾大家嘅咁樣。導演亦都完全做出嚟，因為好似係部戲有唔同經驗嘅演員撞埋一齊，都有好多唔同嘅火花帶俾我哋。係啊，即係傳承，包括我哋演員都有個傳承嘅關喺度啦。係。即係我哋啲新演員咁我哋，大家好興奮，係。咁都係一種傳承嘅精神。冇錯啦，係啦，係啦。所以將呢份溫暖呢份好傳承埋我哋俾今日嘅觀眾啊。希望大家都中意紅豆呢套電影啦。呢套電影我諗係比較一套係感受型嘅電影啦。即係唔係話一個好大起伏，但我覺得要好耐心喺度睇，感受下佢哋嘅專業嘅演出啦。咁感受下電影入邊嘅溫度啦，咁係一個咁嘅電影咯。係好似個紅豆沙慢煮啊，係嘛？導演係慢煮啊，即係一個好速食嘅時代，係嘛？咁啊，大家應該要大家去慢落嚟，去慢慢坐低欣賞一部咁嘅電影咯。我哋導演係咪講得好好啊？好犀利，係啊，好值得你哋嘅掌聲。我哋今日就將啲時間同觀眾交流下，不如呢一場咁熱鬧，好唔好啊？傾下偈啦。係咯，有冇想同邊位朋友交流下？大家？定係有冇觀眾係好想同我哋分享？呢場觀眾好多影相，不停拍片啊！我覺得頭先好熱情啊，已經係啊。或者冇問題？都可以喎，有問題。咦有啊，我交個咪咁我交個咪點啊？我想問下，其實嗰個煮紅豆沙嘅方法，你哋有冇試過？係咪真係咁？大家好，係我喺度得啦，因為我真係識煮紅豆沙。其實係拍戲之前咧，我其實去咗一個老師嘅鋪頭，咁其實4點鐘我去咗幾日，咁啊喺一個當時好熱嘅夏天嘅時候，咁逼晒咁一路煮紅豆沙嘅時候，一路教我個方式，同埋一路教我點樣炒豆，一路話俾我聽邊啲係得，邊啲係得，邊啲係得，邊啲唔得，邊啲係得唔得。原來煮紅豆沙大家唔好覺得係好容易，其實係好難。有條絕橋，屋企大家都未試過。係。原來屋企煮紅豆沙，除咗好嘅陳皮啊，紅豆要炒佢之外咧，煮嘅時間咧，最緊要係最啱咩咧？落啲鹽。一定要落啲鹽，咁令到即係嗰個味咧會更加濃郁、更加香。咁所以咧，條橋講咗俾大家聽，係公開嘅。咁但係即係紅豆沙真係一個中國嘅食材啦。咁我哋細路仔都食啲豆長大嘅喎，黃豆啊、紅豆啊、綠豆啊。咁所以咧紅豆沙有配相思豆嘅。咁所以其實紅豆沙有對相思豆喺個家庭入邊咧，仲係有啲懷念、有啲思念嘅。咁一個家庭有爸爸媽媽，有朋友，又或者係有啲小朋友。咁我成日都覺得咧，同屋企人食飯係最快樂嘅件事。咁包括我自己同個女或者同琪琪咁，其實好多時周不時喺世界任何地方咧，都會食早餐嘅，都會食早餐。甚至乎呢有時佢喺嚟到，我喺佢度拍嘅咧，朝頭早食早餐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視頻一下，睇大家食緊咩早餐嘅。咁我覺得通過食一齊食，就算係喺視頻上面睇到食咧，就可以大家可以更加多啲互動嘅溝通。所以咧，
龍刀沙真係好甜，即係甜咗心裏，好酸嘅，好酸嘅。多謝華哥分享呢個咁重要嘅娛樂業嘅分析，我哋喺戲入面都係一定要比較快時下，同埋大家一齊約埋屋企珍惜嘅人一齊食飯。冇錯，最緊要珍惜一家人嘅時間最緊要。好啊，多謝晒呢張先四位啦，同埋今日咁難得見到你哋，真心多謝大家，一定要一大合照啦，好唔好啊？邀請導演同埋3位演員可以嚟到我哋。好啊，嚟到第3行，好啊！大家可以呢邊可以呢個位啊，呢好啊，我哋同觀眾一齊 close 啲時光。好，豬仔，好，阿哥，嚟。我哋嚟到呢邊啊，可以係啦，我哋可以 close 啲係啦。扣題9支有禮物啊！好，華哥你好靚仔啊！我想講你好我哋叫呢嚟㗎。好，大家我哋後邊係中間嘅行數度，啱先。點解呢個象仔啊？可以斜斜地咁樣。係啦，我哋斜斜啲望住呢邊好嘛 ？OK 嘅，OK 嘅，呢個後生仔有前途啊！好，大家幫我望住呢一部機咯喎，同埋俾個心我呢場咁 sweet，大家好甜啊，係啊，打個樣好開心啊！好啊，keep 住，係啊 ，hold 住10秒我哋。哇，非常之靚！拍多條片得唔得啊？呢一場咁熱鬧、咁熱情嘅大家，我哋不如呢一場講紅狗似水流甜咁樣，好唔好啊？一齊講好啊！準備到位，1、2、3。紅狗似水流甜。非常之好啊！華哥係咪好開心啊？似水流甜，記得落鹽啊！哇，才子啊，豬仔，多謝你哋專業俾掌聲佢同埋3位咁好咁優秀嘅演員，多謝豬仔啦，加埋多謝，希望好快再有機會喺戲院同大家再見啦，同埋紅狗星期4就會正式上映㗎啦，記住幫我哋推介俾多啲親朋好友，同埋好期待大家可以喺 Friends 啊，喺social media 可以留低你哋嘅觀後感，同埋聽我哋一眾嘅。